歡迎收聽431治療室，大家好，我係古人。今日傾嘅話題係多麼痛的領悟。我只想身體健康，我害怕你要照顧我，擔心得出一點倦容，而我病床中反悔內疚，令你太心痛。我只想身體健康，要活到過8歲，不需拐杖都可跟你相擁，不忍你勞碌的照料我，受了這種切膚之痛。歡迎返到嚟431治療室，今日咧又返到嚟我一個人自己錄音嘅環節啦。咁係咯，即係隔咗幾個星期咧，都係有同朋友一齊錄音嘅。今次咧返嚟自己喺度即係齋噏啊、自問自答啊咁樣啦。咁所以先同大家咧即係傾啲瑣碎嘅事情啦。今日其實我錄音當日係5月10號星期六，咁當然距離播出嘅今日咧應該係爭咗幾個星期嘅。咁5月10號咧係咩日子咧？就係呢個什麼電影日喎。咁所以好似咧啲戲院咧嗰啲戲飛係咩30蚊一張啊咁，唔知大家有冇去睇戲咧？我就冇啦，可能咁啱呢，即係嗰啲時間夾唔啱，或者總之我得閒嗰啲時間嘅戲，我又唔係真係特別感興趣咁樣啦。Anyway， 咁如果你有因為呢一個電影日睇戲嘅，都歡迎話俾我聽，你睇咗啲咩電影，好唔好睇咁樣啦。好，咁今集呢，自己一個人再次錄音嘅時候呢，我想錄一個好耐冇錄嘅單元，可能大家都已經忘記有呢個單元嘅存在啦，就係心靈雞髀。心靈雞髀呢，就係我希望啦嚇，即係講一啲呢比較心靈層面嘅一啲領悟啊，或者一啲反思啊咁樣。咁但係呢，因為又唔似心靈雞湯咁滋補啦，咁所以呢，我稱之為心靈雞髀。咁我真係唔知道事隔咁耐呢，即係錄成點啦，錄得好唔好聽啦。但係我想呢，趁住呢一集呢，去記錄一個故事，而呢個故事呢，係點樣帶俾我一種即係哇大徹大悟嘅一個境界啊咁樣。所以就正如標題所講，多麼痛的領悟。所以我覺得呢都幾切合心靈雞髀呢樣嘢吓。咁究竟係咩故事呢？一路聽落去你就會知道啦。咁呢一個故事呢，其實係緊接上2個禮拜所講嘅峴港嘅旅程嘅，即係呢，上個禮拜同埋再上個禮拜咪分別我有同 Elton 呢傾咗一啲我哋去峴港嗰啲行程啊，即係去一啲共同嘅景點同埋一啲不同景點諸如此類咁樣嘅。咁今一次呢個故事其實就發生喺呢我峴港嘅旅程之間嘅。詳細嚟講呢，就係3月28至29號咁樣。咁對應我嘅旅程呢，其實就係第2晚到第3日朝頭早咁樣嘅。咁講呢個故事之前呢，我先交代少少一啲背景資料咁樣啦。咁如果你之前有聽到集數呢，咁都知道我係住喺一個度假村咁樣啦。咁其實呢，我係同另外3個朋友去嘅，即係唔係 Elton 啦，係另外3個朋友。咁我哋呢 book 嗰個度假村，即係嗰個度假屋呢，係有3層樓高嘅，其實都幾犀利嘅。咁佢最高嗰層呢，就係泳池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去嗰度享受你自己嘅私人泳池咁樣啦。咁中間嗰層呢係廳嚟嘅，咁即係有個廳啦，客飯廳都有，咁所以有個簡單嘅嗰啲廚房啊，跟住都有一個廁所喺嗰度嘅。咁仲有呢，最底層呢就係睡房嚟嘅。咁嗰個睡房呢，有一間房呢就係雙人床，另一間房呢就係2張單人床嚟嘅。咁但係呢，我哋總共4個人去嘛，咁總之呢，我哋都係分床瞓嘅，即係唔係一齊瞓咁樣啦。咁所以呢，我哋有一個人就瞓喺一張雙人床，咁另外2個人就瞓喺2張單人床啦。咁仲有一個人瞓喺邊呢？就係瞓喺中層嗰個廳嗰度嘅。
都仲聽得明我嗬，OK，即係廳嗰度咧，佢就開咗張梳化床咁樣樣啦。咁總之咧，四個人就瞓喺即係呢四個位置啦，咁樣樣。咁我又瞓喺邊呢？我就瞓喺其中一張嘅單人床度嘅。咁所以咧，我嗰間房咧就有另一位朋友咧係我嘅室友嚟嘅。咁我哋就分別瞓喺兩張單人床咁樣樣啦。好，即係好似咧特登講到好仔細咁啊，即係都有啲關係嘅。之後你就會聽得明噶啦。好，咁咧發生喺呢一個旅程嘅第二晚同第三日朝嘅呢段時間啦。咁第三日嘅朝頭早咧，其實我計劃咗咧有個活動咧，就係去行山1個鐘咁樣樣嘅。咁呢一個呢係度假村所安排嘅活動啦，因為我度假村呢，其實佢好似一個即係麥理浩夫人度假村咁樣呢，即係好似嗰啲宿營呢，嗰個節目呢係排到密密麻麻嘅，即係呢，譬如你8點起身可以去唔知玩個咩 SUV 直立板啦，跟住9點可以去 canoeing 啦，10點可以去嘆咖啡啦，即係諸如此類嘅，11點爬繩網啊咁樣啦，咁所以呢，佢每日都有好豐富嘅行程嘅，咁你 join 又得，唔 join 又得啦。咁啊，我呢就同另一位朋友呢，就唔係我個室友，係即係瞓雙人床嗰位朋友呢，咁就計劃咗一齊，不如去 join 呢個行山咁樣樣嘅。OK，總之就定咗第三日朝頭早去行山咯噃。咁時間呢，而家嚟到第二日嘅晚上啦。其實第二日嘅晚上呢，即係28號啦。咁我哋呢，就係剛剛從會安翻嚟啊。咁啊，會安之前我哋都介紹過啦，即係嗰個會安古鎮啦，即係有好多燈籠啊，即係好多人呢放水燈啊，好靚啊，跟住嗰個景點咁樣樣啦。咁我哋呢，從會安，因為要坐2個鐘頭車呢，先至翻到去度假村啦。咁所以翻到去呢，已經係9點半鐘，已經係夜晚9點半鐘嘅時間啦。咁我哋咧臨離開會安嘅時候咧，其實買咗2個外賣嘅法包啊。咁點解咧？就係其實我哋咧會安逗留嘅嗰段時間咧，都冇乜點食嘢。我哋有食到咧，就係嗰個皇后法包，之前都有提過下嘅。咁個都幾好食啦。嗰陣時咧，等我估下，應該可能5點，可能4、5點咁樣嘅時間啦。咁我哋嗰陣時仲每人食咗1個法包，跟住飲咗1個椰青咁樣樣嘅。咁但係跟住再行咗冇幾耐，咁又冇時間特登坐低食一個晚餐啦。咁所以呢，就又買咗另外一間鋪頭嘅2個法包，諗住呢去試下，即係2間有啲咩唔同咁樣樣啦。咁但係其實嗰一刻呢，冇人係即刻食得落㗎，咁所以呢，就買咗2個法包外賣拎住，跟住就拎，其實一路拎到翻度假村咁樣樣啦嚇。總之翻到嚟呢，我哋已經9點半鐘。其實咧都有啲攰嚇，可能舟車勞頓啊，搭咗好耐車啊咁樣樣啦。咁但係咧同行嘅朋友入邊咧，似乎有一啲就翻到去個度假村就唔係好想就咁食個法包啦，就想咧去嗰個餐廳度真係食啲即係正式啲嘅食物咁樣樣。咁我亦都即係出於一個陪伴嘅性質啦，因為又好老實講嚇，即係唔止個法包，其實我都唔係好食得落嘢嗰個時間。唔知咧，即係總之冇乜胃口咁樣樣。不過我就諗住陪下啦咁樣。咁所以咧4個人咧就有3位咧都去咗嗰個餐廳，有一位咧真係頂唔順咧就翻咗房休息啦咁樣。咁其實咧我去到嗰一個餐廳咧，即係都唔係點想食嘢啊嘛。咁我就睇有啲咩可以嗌咁樣啦。其實我心儀咧係想嗌一碗熱湯。有冇人明白啊？有冇人明白咧？你有時唔係好有胃口嘅時候咧，但係就係想飲一啲湯水啊，咁樣又暖暖地暖下個胃嗰種感覺咧。有冇人明我？歡迎咧出嚟同我相認啊嚇！仲有呢個湯咧，唔係一般嘅湯啊，我係要一啲清嘅湯啊，即係啲咧比較，即係我可唔可以咁形容咧？即係一啲比較亞洲式、中式嘅湯咧。我唔係要番茄濃湯啊，我唔係要粟米濃湯啊，因為嗰啲咧實在太結啦，即係唔係話我唔中意飲，我平時咧都會飲呢啲濃湯系列嘅。但係嗰一啲時候咧，即係頭先我話嗰啲唔係好想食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唔需要咁結嘅湯，我想一碗清清地嘅湯，但係即係話溫暖我的心咁樣樣啦。咁所以咧，我就總之喺嗰個餐廳嗰度就揾下有冇呢啲湯水可以嗌啦。好可惜，佢呢間餐廳淨係得嗰啲咩龍蝦湯啊，即係就係結塔塔嗰啲咧，即係我嗰刻唔係好需要佢。跟住咧，如果要嗌一啲其他嘅食物，即係就算三文治，其實我都唔係特別想食咁樣啦。咁總之睇，最後我嗌咗啲乜咧？
我嗌咗一碗兒童版嘅 chicken pho，即係話說咧嗰啲雞河啊，即係越南咪好中意食河粉啊嘛，之前都有講過啦。咁嗰個餐廳咧，即係度假村餐廳咧，嗰個雞河咧，似乎都真係幾好食嘅。即係我同行嘅朋友入邊咧，有人係即係我諗成個旅程4日，可能食咗唔知3-4次咁樣樣啦。咁即係足以見到咧，佢都真係幾好食嘅。咁但係因為我嗰陣時其實真係唔肚餓啊嘛。講真，其實嗰碗雞粉咧，我淨係想飲佢啲湯嘅啫。咁所以我就嗌個兒童版咁樣樣啦嚇，咁啊細細碗咁樣。咁但係咧又礙於即係叫咗嚟咧，我又唔好意思淨係飲完啲湯就抌低咁樣樣。咁所以其實我都有食嘅。咁好啦，總之就食完嗰碗咁嘅兒童版雞河，咁就翻屋企啦，即係翻去嗰個度假屋咁樣樣啦。好啦喎，咁翻到去嘅時候咧，大家唔好忘記，仲有啲咩拎喺手啊？就係2個外賣發包嘛。就講真啊，即係其實坦白講嗰一刻咧，冇乜人想食啦。即係除咗我以外咧，其他人都全部都冇人想食。其實嗰刻我真係覺得好嘥嘢，因為我哋千辛萬苦咧買2條發包咧，拎咗2個鐘頭先翻到去即係度假村噶嘛。咁但係其實冇乜人想食。又講真啊嚇，就算咧擺入雪櫃咩，第二日整翻熱去咧，更加冇人想食。咁所以咧，我哋處於一個非常尷尬嘅狀態啦。頭先我哋話9點半翻到個度假村，食埋嗰碗嘢咧已經10點幾啊，根本都幾夜咁樣啦。我平時咧自己亦都唔會有一個即係食宵夜嘅習慣嘅，咁所以咧，總之拎住啲發包點算好咧？咁我咧喺好開頭，我諗頭10集入邊，我咪有一集講過，即係自己以前係一個肥仔嘅經歷嘅。咁從嗰一集咧，大家如果有記憶就係話點解我會咁肥，就係因為我唔中意浪費食物嘅。咁所以咧，我就會成日清晒啲嘢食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又係講多一次嚇。即係我覺得世界上有啲非洲兒童啊，定係有啲即係慘嘅人咧，佢哋連食都冇得食啊嘛。咁但係我哋即係咁幸福有食物，咁點可以輕言浪費咧？咁實在太唔應該啦。咁所以咧就，面對嗰兩發包唔食又好似好嘥咁樣樣啦。咁好啦，出於一個唔好嘥嘢嘅心態咧，咁我哋都最後勉強咧將嗰2個發包咧就切開幾塊，即係諗住每人食少少咁樣啦。咁其實嗰啲朋友都有食嘅，不過就即係冇食晒咁樣，或者試下個味就算啦。其實又真係都係浪費嘅，即係我意思係都嘥咗嗰個食物本身嗰種原汁原味咯。即係咧已經過咗2個鐘頭出爐咧，已經唔脆啦，即係非常之可惜啊！早知其實根本就唔應該買嘅，但係即係冇得翻轉頭啊！咁其實咧嗰個晚上咧，咁大家就即係盡量食少少咁樣啦。咁我亦都必須強調啊，其實我已經都冇食晒嗰啲發包噶啦，即係我已經咧都遵守唔到我以前一貫嘅肥仔原則啦，就係我冇食晒佢，我冇清晒佢噶，因為我都真係覺得好飽，咁所以咧我都係淨係食咗啲，有啲都已經即係捨棄咗咁樣啦，非常可惜。咁冇咯，終於咧食完晒啲要食嘅嘢啦，咁然之後咧就沖完個涼咧，咁準備就休息咁樣樣。尤其是咧，因為第二日朝早咧，頭先咪講咗諗住去行山嘅，咁所以咧諗住要早早休息啦，咁第二日咧先至養精蓄銳咧可以去行山啊咁樣樣啊嘛。咁所以咧沖完晒涼啦，整完一大輪咧，咁所以11:08咧就正式瞓覺啦咁樣。咁同埋講真啦，因為咧就算我嗰陣時唔瞓咧，即係諗住再等耐啲，不如消化完先。我都唔知可以去咩地方，因為大家要記得吓，咁我嗰個房間呢係有2個人噶嘛，咁我唔瞓，隔離嗰個室友都要瞓啦，咁我又唔好意思即係起身，即係啲光啊剩啊咁樣會殘到佢，我又唔想啦。咁但係中層呢嗰個大廳呢，咪又有另一個人瞓喺梳化床嘅，咁所以我又唔好意思喺嗰個大廳度望住個電視影響佢瞓覺咁樣樣，咁亦都唔會無端端11點幾呢，仲走上個天台嗰個泳池嗰度 hea， 即係唔係要走落水啊？咁佢都有啲位置係俾你坐下，有啲長椅啊咁樣樣。但係我亦都唔好意思黑媽媽咁樣就走上去啦。咁所以點解我頭先咁仔細形容下嗰個度假屋嘅佈局就係咁嘅原因啦。我亦都冇第二啲合適嘅地方咧，可以等消化完先瞓。咁總之我11:08咧就走上床瞓覺啦。好啦，呢個時候咧問題就嚟啦。當我瞓咗落去冇幾耐咧，我感受到乜嘢啦？我感受到我真係好滯啊！
我真係好唔舒服啊！即係其實呢個人，我唔知大家都可能有試過食滯過呢個感覺啦嚇，尤其是呢，仲要特登攤喺度瞓喺度呢，真係好唔舒服。即係嗰種滯呢係有一嚿嘢，我完全覺得係即係感覺到佢呢塞住喺我個肚嗰度咁樣樣啦。即係上又唔係，落又唔係，即係所以我想嘔出嚟咩，又嘔唔到；我想屙咩，亦都屙唔走佢喎咁。所以咧，我就滯住嗰個狀態咧，真係非常之辛苦。咁滯到一個咩地步咧？就係因為我想瞓啊嘛，但係其實我滯到瞓唔着覺啦。咁所以咧，個人就一直咧處於一個朦朦朧朧、朦朦朧朧咁樣嘅狀態啦。咁但係就哇，又好唔舒服喎。跟住開始咧，甚至乎係個人好似有啲發冷咁樣樣啦。嗰個房間呢，咁我又必須講，其實尤其是大家如果記得我第一集怕凍人士的煩惱，咁我本身都比較怕凍，咁又冇計啦，因為有個室友嘛，咁佢可能呢，即係需要某個溫度嘅冷氣呢先至瞓得好咁樣，咁我又唔好意思搞到好高溫，我亦都自問其實嗰個溫度唔係太低嘅，但係我諗係因為我滯到好唔舒服呢，咁我真係開始有啲發冷，我嘗試呢，將隻手呢放喺額頭嗰度，即係摸一摸，又好似冇乜燒喎，但係總之就係好唔舒服啊、發冷啊咁樣，咁加上張被又好薄，因為我諗咧，其實根本喺越南峴港嘛，我諗冇人咧諗住冚棉胎咁樣啦，即係當然我係誇張咗啦，我亦都唔係真係好想冚棉胎，但係嗰張被實在太薄啦，咁所以咧，哇，總之我又滯啦，跟住又凍啦咁樣，但我又另外好怕咧嘈到室友或者其他人，所以我又唔好意思咧，成日喺度輾轉反側喺度時呢石嚟嗰啲被啊，嗰啲聲音啊咁樣樣啦。我個人就係繼續咧處於一個非常唔舒服嘅狀態，我亦都咧即係其實喺半睡半醒嘅狀態咧，個人嘅腦袋咧就不其然自己喺度諗嘢啦。譬如我會諗過啲咩咧，我就話：係咪咧即係所有嘅力量咧，所有嘅能量咧已經去晒個腸胃度做消化啦，咁所以手腳就變得好冰冷咧？究竟呢一個合唔合乎人體啊生物學嘅一啲理論嘅呢？歡迎有人話俾我聽啊嚇！咁總之呢，好啦，我又呢繼續喺度煎熬咯喎，咁又完全瞓唔到啊，又好辛苦咁樣樣啦，又唔好意思去校個冷氣掣啦。其實老實講啊，嗰一刻呢，我唔記得咗嗰個冷氣掣喺邊啊，即係佢唔係咧喺正嗰個房間，即係某一個好當眼位置嘅，係要轉個唔知彎位咁樣，所以我根本都揾唔到咁樣樣啦。咁咪費事搞咁多嘢，唔好搞着人啊咁樣樣啦，咁好啦，但係咧都真係捱下捱下咧，捱得好唔舒服啦，咁我就都要起身啦。咁我起身做乜嘢咧？我唯有着多啲衫啦。我咧就先着咗一件風褸啦，仲要笠埋個頭喎。即係 I know，即係我知係好誇張，但係我嗰刻真係發冷發得好辛苦。咁所以咧，我着住件風褸啦，跟住笠住個頭咁樣樣啦，又攤翻上床一陣間，跟住覺得都唔得啊，都唔夠啊咁樣啦。跟住我係誇張到呢，本身我係着一條短褲瞓覺嘅，跟住我笠多一條牛仔褲，長嘅牛仔褲上身啦，諗住暖啲啦，再着埋襪咁樣樣啦。但係好可惜，我都仲係覺得凍。但係我冇辦法，我已經加晒啲衫上身啦。咁所以呢，又攤喺張床度呢，又繼續輾轉反側咯喎。咁正如頭先都有講啦，人喺瞓唔到覺嘅時候咧，好中意諗東諗西嘅，即係唔係你特登去諗啊，啲思緒會自己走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又一路喺度諗，點解我瞓得咁唔好啦？除咗咧，即係可能食滯咗之外咧，我亦都懷疑咧，其實我當日做咗一件即係都幾唔啱嘅事嚇。即係所謂唔啱，唔係話啲咩，即係作奸犯科，絕對唔係啊嚇。但係咧，我做咗一件唔係幾健康嘅事，就係我竟然嗰一日咧係飲咗3杯咖啡。我平時係一個一杯咖啡一滴咖啡，其實我唔飲咖啡嘅人嚟嘅。咁但係點解我會飲咗3杯咖啡呢？咁又必須講講啦，因為越南咧就非常之即係出名佢嗰啲咖啡啊。咁咧我哋都真係又 join 咗度假村嘅活動，即係嗰啲咧密密麻麻嘅 timetable 咧。咁其中有一個就係品嚐越南咖啡啦。
跟住有一個咧就係品嚐椰子咖啡啦咁樣，其實咧個都幾好玩嘅，即係佢會俾啲嗰啲道具咧準備好晒，跟住啲咖啡粉叫你將呢啲倒落去，跟住點樣加啲滾水，即係啲好簡單嘅步驟。咁但係跟住就滴滴滴滴咗一杯咖啡出嚟，咁你就可以品嚐咁樣樣啦。咁我哋咧報咗嗰個越南嘅滴漏咖啡啦，咁啊飲咗一杯咯喎。咁然之後咧又報咗個椰子咖啡，即係 by the way 椰子咖啡咧都真係好飲嘅，我上一集應該都有講啦。咁咧，所以就整一輪，跟住又幾好玩啦。個過程咧就係你要將嗰啲材料咧，唔知點樣擺落個 blender 嗰個攪拌機嗰度嘅。咁跟住咁啊攪一餐，跟住就倒出嚟啊。跟住又點樣加埋啲咖啡。總之咧，成件事簡單，但係咧又製作出一個好味嘅咖啡咁樣樣啦。咁又飲咗嗰個椰子咖啡，即係第二杯咯。咁點知咧嗰個即係導師咧，即係都係嗰個度假村職員啦。佢唔知係得閒個頭啊，定係佢真係非常答謝我哋啦。佢喺我哋咧，即係飲緊嗰個椰子咖啡嘅時候咧，仲私人整咗一杯咧，就係嗰個鹽味咖啡啊，即係有少少嗰個奶蓋 feel，有少少鹹味嘅鹽咖啡啦。佢話私人醒咧，又請我哋飲咁樣樣。嗰陣時我都係有飲埋㗎，所以咧我竟然喺日間咧係飲咗3杯咖啡啦。咁雖然咧我最後一杯咧應該唔係好晏啊，其實係大概中午12點嘅時候飲嘅，但係對於我呢一個平時完全唔飲嘅人咧，可能或多或少都真係太刺激啦，太有影響啦咁所以就真係好辛苦啊，又瞓唔到咁樣樣啦。咁其實咧喺呢個過程之間咧，我又冇睇幾多點嘅，因為我知道咧，其實喺個人瞓唔到嘅時候咧，盡量就唔好睇鬧鐘，因為咧你一睇個時鐘睇到咩時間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冇搞錯啊？咁都仲未瞓得着咁樣，咁你個心情會更差，所以咧我就會避免睇嗰個時鐘嘅，所以我唔知幾多點啦。咁我就總之不停咁樣諗東諗西咁樣樣，咁諗下咧，仲甚至乎覺得咧第二日咧我可能徹底會病啊咁樣樣，根本就去唔到行山定去唔到其他活動咁樣樣啦。咁我有嘗試過，其實咧除咗諗東諗西之外，其實我有嘗試過去調整自己嘅。譬如咧，我有嘗試過咧跟隨我室友嘅嗰個鼻息咧嚟作調整呼吸啦。即係其實佢唔係扯鼻鼾嘅，不過咧即係都有啲呼吸聲啊嘛。唔知大家聽唔聽得出呢？我頭先嘗試模仿呼吸嘅聲音啦，咁我就諗住跟住，不如佢嗰個呼吸咁均勻呢，佢應該瞓着咗啦。我不如又試下跟住佢嚟調節咁樣樣啦。但係就 OK 啦，即係一般般嘅效果，我不能說佢係十分之有效。咁但係總之呢，我就一邊調整呼吸，一邊咧就嘗試咧為自己身體打氣，我諗我嗰一刻咧徹底都癲咗噶啦，我唔知可以做啲乜啊嘛，我就為我身體加油啦，就係 fighting，我真係要快啲好翻啊咁樣樣啦，我真係咧喺個腦度係咁樣對自己講嘅。咁好啦，終於咧又唔知到幾多點啦，即係總之有往後嘅一啲時間，我突然間發現個身體咧暖咗喎，但係嗰種暖咧又唔係發燒嗰種咧，即係個人即係興咗咁樣啦。我係覺得突然間點解我覺得個身體咁暖咧咁樣？咁雖然咧就即係醒醒地咁樣啦，即係都瞓得唔係好冧喎，但係我就覺得喂，總之咧我唔係嗰種手腳冰冷啊嗰種狀態啦。我就突然間，我唔知係咪真係自己繼續喺度發癲啦，即係我就突然間好感激我嘅 body 啊！我真係覺得 thank you 我嘅身體啊，因為咧我喺度諗緊啦，就係個身體咧佢係咪好盡力咁樣咧去幫我去恢復啊，去治癒啊咁樣樣，即係我頭先咧已經係為身體打氣噶啦嘛，佢會唔會接收到我嘅打氣，加油努力咁樣咧？佢真係為我咧去發揮佢自己嘅小宇宙啦，即係令到我身體終於咧溫暖起嚟啦，我真係非常之感激啊！咁同時間咧，我都非常之後悔咧，就係，我都係因為亂食嘢咧，所以傷害咗個身體。但係點知呢個身體咧，依然為我喺度修復咁樣樣啦。我嗰一刻我真係百感交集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嗰刻咧，其實暖暖地啦，但係其實我個心情就係覺得，我應該身體係會好起嚟噶，即係我都要繼續努力啊，咁樣樣啦。咁亦都就係因為嗰個時候咧，我就諗起，不如我將呢一個過程咧錄起嚟，成為一個內容啦，一個故事啦，咁樣樣。咁不過未講晒嘅，即係最後仲有一啲嘢發生啦。但係 anyway 嗰一刻咧，我諗係一個轉捩點嚟嘅。
咁所以咧，我身體咧暖咗好多，咁就即係稍為舒服啲啦。咁但係咧都係有啲滯嘅。咁我都有少少擔心咧，即係又係半睡半醒喺度猛咁諗嘢之間，我就有啲擔心其實他日咧我個腸胃會得大病啊！即係我諗到，如果我再係亂咁食嘢咧，繼續去傷害殘害我嘅身體，Oh my God！即係以後咧我腸胃會唔會得到大病啊？所以咧我就覺得唔得啦，我真係由呢一刻開始。我由2025年3月29號嘅凌晨啊，由呢一刻開始咧，我要決定我要對身體更加好。咁所以咧，我就諗咗最少咧3個嘅目標嘅，希望可以達成咁樣樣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希望咧，即係從嗰一日開始，我要謹遵一個即係飲食嘅大原則。其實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噶啦，就係我要食7分飽。即係咧，我以前咧覺得聽到7分飽呢件事咧，真係又抽象啦，即係又覺得咁你點樣知道7分飽咧？即係同埋會唔會7分飽？咁你咪即係都有啲餓咁樣樣。即係咧，我以前係對呢個 idea 咧，真係嗤之以鼻啊！即係我覺得我就係要食飽。咁同埋即係講真啦，以前後生啲嘅時候就真係好食得噶嘛，係咪？新陳代謝消化都更加良好啦，更加 very good。所以咧，我真係冇諗過要7分飽。但我真係呢一刻嚇2025年3月29號凌晨 right now，我覺得原來我人生需要7分飽呢件事。咁所以咧，第一個目標咧就係希望今後咧我每一餐都只可以食7分飽啦。咁所以第二個目標咧都承接住呢件事嘅就係，我決定金盆洗手，我唔再錄一啲放題嘅單元啊！即係其實咧都真係非常之慚愧啦。即係我3月28、29嘛嗰日係，咁咧我早一個禮拜前咧先至食完嗰個餃子放題咧。Well， 即係大家應該都有，如果有聽過咧，就係第61集啦，應該就係食餃子放題嗰件事。我而家諗翻轉頭，我真係覺得我殘害身體。我仲食什麼？我仲食27隻餃，我心醒。我真係覺得真係殘害身體啊！所以咧，我決定金盆洗手，我唔再錄放題節目啦。燒賣放題 no， 餃子放題 no，甚至乎其他咩放題、雪糕放題乜嘢我都 no， 我唔再錄啦。當然如果有人想邀請我去食放題，我視乎啦。或者如果有喺啲餐廳都好想邀請我咧，我都會酌量考慮嘅。但係即係我唔會猛咁食咯。我就算放題咧，我都盡量希望可以達到7分飽呢個大原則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個目標啦。咁第三個目標咧，即係 by the way 嚇，即係呢1、2、3個目標咧，都係喺我半睡半醒咧，瞓得好唔安寧之間去諗嘅。所以好啦，第三個目標咧就係雖然唔係直接同嗰個食嘢有關啦，但係都同飲食有關咧，就係我覺得不如我試下戒酒啊！即係 by the way，我唔係啲咩酗酒嘅人，我唔係啲咩酒鬼，但係即係我又諗啊嘛，我咪頭先諗緊，如果我亂食嘢就會傷害身體嘅。咁我就諗，其實酒精即係飲得多，大家都知道都係會傷身嘅，都唔係啲咩好嘢嚟嘅咁樣。咁所以我就諗，不如我試下戒酒啦。其實人生係咪都可以冇酒精嘅呢？即係呢一個咧都係一個深切嘅反省啦。咁但我就諗下，OK，我都可能可以試下呢，即係唔係全面戒酒嘅。即係我係咪咁樣講咧？好似好冇說服力啊！但係呢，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原來呢，有兩件事啦。第一就係原來現今嘅世代呢，即係啲新生代啊、00後啊定什麼的呢，原來係唔係咁興飲酒㗎？即係佢好似呢，比起對上嘅幾個 generation 呢，其實佢都係冇咁經常飲酒啦。即係嗰個酒精嘅攝取量呢係低咗啲嘅。咁所以呢，佢哋有好多呢啲嘅概念啊，或者呢啲風氣啦。其中一種呢叫做 intermittent sobriety，即係呢一啲間歇性、間斷性嘅即係清醒啦，即係所謂，即係其實咧可以定時定候咁戒下酒。咁咧佢又唔係完全唔掂酒精，但係即係可以有系統地，即係有時會飲，有時唔飲咁樣樣啦。咁我咧亦都想借鏡呢一個概念啦。咁所以我就為咗自己定咗一個目標，就係我從即係嗰陣時係3月29號啊嘛。咁我仲喺個旅程之中啦。咁有時難免咧，即係同啲人一齊 happy 咁就會飲酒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好，從4月份開始我戒酒。咁亦都因為4月啊嘛，咁所以咧我就不如雙數月份我會戒酒，
單數月份我都可以飲少少，即係我就諗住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咧今一日錄音已經嚟到5月啦，我可以好自豪咁話俾大家聽，我4月係真係滴酒不沾嘅。即係 by the way，即係我都有諗過咧，如果係嗰啲酒精煮餸咧，即係會揮發咗嗰啲，我就算數啦。但係咧，即係如果真係飲酒，無論係啤酒 no，烈酒 no，紅酒白酒 no no no。咁所以咧，我係諗住喺雙數月份戒酒，而我係有執行嘅。咁到5月咧，即係而家又踏入5月啦嘛，咁我就 OK，又可以飲下咁樣啦嚇。咁我都想試下，究竟即係進展一輪咧，會唔會有啲乜嘢嘅發現啊，或者有啲咩心得啦？唔排除咧，日後會錄成一集咧，就係戒酒記咁樣啦。咁我睇下點啦嚇，我睇下有冇豐富嘅內容啦，先決定咧會唔會再錄俾大家聽。咁好啦，所以嗰個晚上咧就喺反反覆覆嘅思考之中啦，咁同埋係即係總之又係有啲辛苦，但係又有啲發癲咁樣樣啦，咁就度過咗嗰個晚上啦。咁然之後咧嚟到真係3月29號嘅早上啦，咁我同另一個朋友咧就夠鐘咁就起身梳洗，咁然之後就出發啦咁樣樣啦。咁殊不知咧，即係有啲瀨嘢嚇，原來咧我哋冇睇清楚嗰個活動。並唔係即係早晨行山啦，其實係晨跑啊！即係咧有個職員咧係會帶領我哋去晨跑，唔知跑幾多 K 咁樣啦，十幾 K，I don't know。咁總之咧，其實我已經有少少即係我真係有少少唔知點樣招架，因為我已經前一晚瞓得咁唔好啦嘛。咁其實到朝頭早咧都仲係有頂住有滯住嘅感覺㗎。我仲要跑，即係雖然 I know，即係上一次嘅心靈雞髀話咗俾大家聽，我跑咗10K 啦。但係好老實講下，我跑完嗰次之後咧，我又丟低咗啦，我冇再練跑啦。咁所以咧嗰一日咧，我真係有啲吃力啊，即係應付呢個晨跑。咁 but anyway 啦，咁都即係試下啦咁樣樣。咁起步啦，咁跑，其實咧佢從嗰個度假村跑出去咧都有幾多唔同嘅路段嘅，咁有一啲位咧又與牛同行咁樣樣啦，即係附近有啲農地啊、牛啊咁樣啦，咁所以咧都 OK 嘅，其實都幾寧靜啦，嗰個早上都幾有大自然氣息咁樣樣嘅。咁我哋嗰個晨跑咧，除咗我同埋嗰個 friend 之外咧，跟住仲有個職員就係嗰個帶領員啦，咁仲有幾個西方人嘅，即係都係啲大叔咁樣啦，咁有兩個 at least 有兩個咧都係英國大叔嚟嘅，年齡介乎唔知30幾到50幾咁樣樣啦。哇！但係佢哋咧真係健步如飛啊！佢哋係跑開馬拉松㗎，即係因為有同佢傾偈啊咁樣樣啦，咁所以咧佢哋係no big deal，a piece of cake，即係佢哋咧好簡單咁樣啦，嘣一聲一支箭就唔知跑咗去邊啦咁。咁咧嗰個帶領員咧嗰個職員咧，其實我稱佢為跑步哥哥啦，跑步哥哥。即係都唔好意思話人哋係哥哥，其實人哋22歲嘅啫，即係佢係我弟弟啊。But anyway 啦嚇，咁呢位跑步哥咧，即係我覺得佢都幾好啊，因為咧佢知道我大墮後啦。by the way，即係去到跑咗冇幾耐咧，我朋友咧真係頂唔順咧，佢就翻咗轉頭啦，佢就行翻轉頭啦咁，我就繼續堅持咁樣啦，希望可以跑多少少啦。咁但係跑到一個位咧，我真係搞唔掂，因為嗰個路段啊，除咗話即係有一定嘅長度之外，佢仲要上斜。我真係上唔到嗰個位。anyway 啦，咁所以咧嗰個跑步哥佢都有幾關顧到我嘅狀態嘅，因為嗰啲大叔咧完全佢唔需要理會啊嘛，咁佢就有嚟關心下我咁樣樣啦。咁有一啲位好明顯佢係走翻轉頭，跟住就即係睇下我點啊咁，我都非常之感激佢。咁所以咧即係佢又一路陪住我咁樣即係跑下行下咁樣樣啦。咁咧我亦都趁機咧同佢做咗個深度嘅訪談啦，即係 you know 我好中意錄聊天室啦。咁雖然喺嗰個時候咧就非常之狼狽啦，唔會有可能咧係拎到啲錄音設備出嚟啦。咁但係咧我就同佢做咗個深度訪談嘅。咁佢就即係22歲啊嘛，咁佢就有講到話原來咧喺越南咧佢哋嘅適婚年齡咧都係20至25歲咁樣樣啦。咁同埋你估佢哋中唔中意生小朋友咧？係非常之中意嘅。佢話一般嘅家庭咧都會生3至4個小朋友咁樣樣嘅。咁所以我諗同香港或者有好多即係少子化嘅一啲國家都好唔同咁樣樣啦。咁然之後佢又繼續講，佢話原來佢女朋友佢就未結婚嘅，但係佢有個女朋友都係呢個酒店度假村嘅職員嚟㗎。咁所以哇，佢哋好 sweet 咁樣樣啦，一齊翻工咁樣樣。咁仲有咧，佢就話原來呢個度假村咧，
某一個位置咧係有一間唔知幼稚園定係什麼學校咁樣樣啦。佢話原來咧就係俾啲員工咧，如果佢哋係有小朋友嘅，咁就可以帶埋個小朋友咧翻嚟呢一間度假村入邊嘅學校，跟住就擺低佢哋啦，跟住就翻學，佢哋就做嘢咁樣。咁到做完嘢收工就帶埋個小朋友走咁樣樣咯。咁所以即係我諗咧，佢哋嗰個度假村咧，即係都做咗好多呢啲嘅配套啊設施去吸引呢啲人去做嘢咁樣樣嘅。Anyway，我就同呢一個跑步哥咧作咗一啲好深入嘅對話咁樣樣啦。咁總之就行下、企下，跟住跑下咁樣，終於咧都完成咗呢個晨跑。我真係完全係，我諗最後就係完成到5K，因為咧佢哋其他人都好就我啦，跑到唔知邊個位置就即係翻轉頭咁樣樣。咁所以就 anyway 啦，咁我叫做即係勉強完成咗個路段。咁仲有咧，阿英國大叔咧都係幾好噶，佢已經搶先一步就已經到咗終點啦嘛。跟住咧佢仲斟定一啲冰水俾大家咁樣樣，我真係非常之即係感激佢。但係我只可以話，當我一接觸到嗰個冰水，跟住我唔知咧，我飲咗一啖之後咧，我個人真係休克啊！我真係咧一陣暈咁嘅感覺啦，我真係就快企唔穩咁樣樣啦。But anyway，咁跟住就同大家道別啦，即係同英國大叔 goodbye，同呢個跑步哥 bye。咁所以咧，我就終於翻咗房咧，就可以休息一下咁樣樣，沖個涼啊咁樣樣啦。咁呢一個咧，大致上就係第二天，即係3月29號早上嘅一啲經歷咁樣樣。咁所以咧，翻到去之後咧，其實就即係稍作休息啊。其實第二日咧，個身體咧本身都唔係特別好啦，跟住就又勉強咗自己可能去晨跑咁樣，咁所以都有啲辛苦。由朝頭早至到我諗1點之前咧，其實我真係徹底滯咗。咁所以嗰一朝嘅早餐咧，其實我係一啲嘢都食唔落嘅。即係咧，我啲朋友我都有同佢哋一齊出去嗰個餐廳啦，咁佢哋就如常食早餐啦，我係一啲嘢都食唔落。我諗我飲咗幾啖粥咁樣樣啦，跟住加一粒 Panadol 咁樣啦，跟住咧冇幾耐我就翻去房，跟住咧我又攤上床又瞓咗一陣咁樣樣，咁瞓咗一陣都仲未好噶，咁佢哋晏少少就話想出去唔知游下水啊，即係嗰啲泳池度游水咁樣啦，咁我都有跟埋出去，但我冇落水，跟住我就坐咗喺咧沙灘嗰度，因為佢哋除咗泳池咧外邊都有個沙灘嘅，咁咧沙灘嗰度有啲長椅，咁就攤喺度唞唞咁樣啦。咁不過好好彩啊！咁總之攤下，到1點鐘度呢，我就好翻啦。我真係非常之慶幸啊！我竟然可以好翻，跟住呢，因為我哋1點過後，然之後就去，我哋嗰日應該係去巴拿山嘅行程啦。咁呢個之前有詳細講咗啦吓。咁所以呢，我都好慶幸，我都仲出到去啊，同埋可以玩埋即係巴拿山同埋之後嗰啲行程。到晚上我都食得翻嘢，我都真係覺得好開心。但係總之呢，呢一個故事我只可以話不經一事不長一智。我自己覺得呢個身體真係非常之咁重要，即係常言道咧，針唔吉到肉唔知痛。我真係其實我自己嘅腸胃，我諗去到呢一刻咧，真係一個最後通牒啦。即係佢想話俾我聽，身子係聖靈嘅殿啊！即係咧，即係總之我意思好神聖咁樣樣啦嚇。咁雖然咧，即係後來我哋同啲朋友傾翻偈咧，佢哋喺度話佢話夜晚黑咧，好似瞓下瞓下覺得個冷氣好焗啊咁樣啦。咁我唔知其實係咪真係嗰個冷氣系統嘅問題，所以先至我咪話即係瞓瞓下覺得個人暖咗嘅，即係我咪以為係個身體發功咁樣樣嘅，但係佢哋話唔知係咪個冷氣嘅問題啦嚇，咁我就真係 I don't know 不得而知，但係即係總之我就當上咗一課啦，咁所以呢 anyway 我希望呢，即係可以知錯能改善莫大言，訂立咗以上嘅3個目標，即係個3個目標我再重申一次啦，就係要食7分飽啦，唔好再咧用一啲放題咧做一個 podcast 嘅主題啦，同埋第3喺雙數月份戒酒，我希望咧可以達成呢啲目標。不知不覺呢個咁嘅故事我都一路吹咗30至40分鐘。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聽呢啲嘅內容嚇？不，我都想自己作為一個記錄啦，好好去警惕自己嘅。唔知大家呢有冇一啲即係非常之慘痛嘅經歷，令到你自己呢今後作出一啲即係好重大嘅決定啊，或者有一啲改變啊咁樣樣。咁我覺得其實人人都會錯啊，係咪嚇？最重要呢就係喺一啲錯誤中吸取學習。點解突然間
又翻到嚟呢啲咁老土嘅內容，因為呢個就係心靈雞髀。Anyway， 我已經講得夠多啦，係時候我要休息一下。如果咧大家有啲咩意見，歡迎話俾我聽。如果可以喺各大嘅 podcast 平台俾5星好評我，咁就更好啦。我係古人431治療室，你想幾時聽都得。我哋下集再見，拜拜。